大家好，我係寶良局世德小學葉麗芳校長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寶良局曹金林夫人幼稚園黃麗婷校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嚟自寶良局田家炳幼稚園嘅梁瑞瑤校長。今日好開心啊！我哋3位校長一齊去分享點樣同小朋友相處。因為我哋唔單止係一個校長，我哋仲係校長媽咪喎，我哋都有小朋友。嗱，我平日咧就好中意同小朋友食水果嘅嚇，咁不如今日我請你哋食水果啊！好啊！今日我請大家就係食啤梨啦。哇！知唔知點解食啤梨？有用意㗎。pear 係點樣串啊？我知 pear 咧係 P-E-A-R pear， 但係同親子有乜關係咧？佢嘅第一個字母 P 係代表 Participation。哇，好聰明啊，黃校長，就係啦，我哋要參與啦。原來咧，我哋要多啲咧參與小朋友嘅活動喎。嗱，我知道咧，無論幼稚園同埋我哋小學都好多活動係俾家長係參與㗎。我哋又可以分享下。好啊，嗱，譬如好似我哋幼稚園咁啊，我哋咧都會舉行好多嘅親子活動，包括有室內嘅一啲工作坊啦，或者係講座啦，甚至乎有啲係戶外嘅，譬如好似一啲旅行啊，或者參觀等等。其實為親子嘅關係咧，都有一個莫大嘅建立良好嘅好處嘅。咁黃校長咧？我就記得上一次咧，我哋啲小朋友咧去到世德小學，其實咧都同世德小學嘅家長啦，同埋我哋學校嘅家長小朋友一齊玩咗一個熒光水墨畫喎。咁當中裡面咧，其實我睇到佢哋除咗咧可以增進親子關係之外咧，其實佢哋咧喺互相欣賞嘅角度裏面咧，都係咧大大咧去推動咗佢哋咧嘅愛心啦、信心啦嚇。咁喺個過程裏面咧，我亦都覺得咧free time 嘅時間真係好重要嚇。無論我哋攞多咗少少嘅時間之後咧，咁原來我哋都會發現我哋嘅小朋友咧係同佢嘅關係咧係大大增長咯。我仲記得咧，我哋有進行過親子瑜伽，其實睇到咧好特別啊！無論係低年班啊、高年班或者幼稚園嘅小朋友，同家長有一個緊密嘅身體接觸，亦都咧係佢哋冇諗過咧，原來咧哇可以一齊咧進行瑜伽嘅喎。仲有啊，你記唔記得你哋咧啲小朋友咧喺節慶咧，我哋中秋節、中華文藝日，哇都着一啲嘅特色嘅衣服嚟參與啊！仲有 English Fun Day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本身自己學校，或者係可能其他學校，我哋都鼓勵啲家長咧同小朋友一齊嚟參與活動。但係咁喎，有時如果家長參與唔到啦，我哋又好想幫小朋友點呢？原來第二個字母 E，edification 就係解薰陶啦。薰陶嗰度咧，其實咧原來我哋就係要咧多啲營造一個環境喎。嗱，譬如我知道啦，我哋而家寶良局，我哋全線嘅小學、幼稚園都係要推行正向教育，可唔可以講下？譬如無論我哋喺學校或者點樣將呢個薰陶係延續去喺屋企咧？嗱，我哋咧係正向教育咧，所謂推行得如火如荼㗎。因為咧，我哋好知道正向教育其實放喺小朋友嘅個人成長，以至到喺家庭裏邊嘅建立，都嚟得相當重要。所以我哋喺環境嘅裏邊咧，我哋都會讓到小朋友好明白到正向教育能夠帶到佢哋啲乜嘢。我哋希望咧，小朋友係能夠融入喺佢哋嘅生活嘅裏邊嘅。而我學校咧就都好重視咧家校合作喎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都舉辦好多嘅家長嘅工作坊俾到家長，讓佢哋知識咩叫正向嘅態度。好多時候家長都可能會咧對小朋友好高格嘅要求喎。咁但係咧都忽略咗咧，我哋要接受小朋友嘅不一樣，同埋要接受佢 not yet 喎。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咧都會鼓勵啲家長咧，當你小朋友咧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我哋要多啲嘅欣賞，多啲嘅鼓勵，從而咧令到小朋友咧更加有自信去接受佢嘅 not yet。因為我哋知道原來小朋友咧從失敗中，其實佢都一路咧可以繼續咧增長佢嘅累積佢嘅經驗嘅。好好喎，講 not yet。好多時咧，我哋啲家長咧，我自己都係一個家長啊嘛。哇，梗係好想小朋友游水又得啦，運動、音樂又得啦。如果真係我好想去音樂，所以我就係用呢個薰陶咧，就喺屋企咪播放多啲呢啲咁嘅歌曲啊，或者帶佢去睇啲音樂劇咯。咁所以家長咧記住，如果你想你小朋友喜愛邊一類活動，屋企我哋都要營造咁嘅環境，或者你想你小朋友中意睇書嘅，咁咪自己都要做個榜樣去睇書啦，令到佢感受成個嘅氛圍咧，係令到佢有所啟迪啦。好啦，我哋輪到第三個啦，
字母 A。appreciation 係啊，黃校長。嗱，我知道咧，兩位校長咧經常讚賞小朋友嘅，家長你都唔好吝嗇啊。不如可唔可以提啲家長，如果讚賞嘅時候，應該要點樣讚賞法啊？嗱，讚賞咧，我哋又唔能夠隨便讚賞嘅喎，因為我哋要睇準機會啊。係啊，小朋友咧，其實當佢做得好嘅，我哋自然要讚賞啦。但係有時可能遇到佢哋咧一啲挫折嘅位置，其實都有啲值得讚賞嘅位置，因為我哋要鼓勵佢，係要越做越好啊。而我就覺得喺讚賞裏面咧，我哋必須要有具體嘅實質嘅例子。例如，如果有一個小朋友佢畫畫畫得好靚喎，而我哋淨係講啊你好叻啊，你好靚啊畫得，但係佢唔知道佢邊一個部分畫得好靚，又或者我哋可以嘗試下，會唔會同佢講啊？我今日覺得你好細心，好專注畫你幅畫喎。我今日見到你畫嗰幅畫有好多個唔同嘅佈局喎。咁我哋可以具體説明俾到啲小朋友，讓佢知道啊，原來佢自己喺呢個部分裏面做得更加好嘅地方喺邊度，又形成咗佢下一個再嚟嘅動力，去做一個更加好嘅小朋友，去再發展佢點樣去畫畫。原來累積經驗同埋我哋嘅動力，都係需要我哋嘅家長一路喺背後咧具體説明咯。我覺得係啊，好重要啊！即係話讚賞，我哋要有具體啦。另外呢，其實家長記住啊，讚賞唔一定係讚最叻最好嘅，而係過程努力嘅付出，我哋係更加要讚賞。記住啊，唔好將自己嘅小朋友同其他去比較啊，應該係讚賞返自己小朋友佢自己嘅努力，具體佢哋嘅付出啦。最後一個 R 就係 reading，我哋屋企要時時刻刻擺多啲圖書，等小朋友隨時隨地可以攞一啲書去睇啦，或者家長同佢去一齊多啲閱讀喎，共建親子關係。冇錯，咁其實咧 reading 裏邊好講求咧，我哋點樣去培養小朋友對文字嘅敏感度喎？咁所以咧，我哋除咗睇圖書之外咧，其實喺生活上面我哋都可以接觸到好多文字㗎。嗱，包括可能我哋去茶餐廳點嘢食嘅時候有餐紙啦。咁除咗呢一啲之外咧，其實每一天父母亦都咧希望你哋可以好好咁樣享受，亦都把握咧同小朋友臨瞓之前嘅一個床前故事嘅時間。因為呢個時間咧係最能夠培養到你同小朋友之間嘅親子關係㗎。除咗咁之外，喺你哋嘅閒餘嘅時候，仲可以同小朋友去電影院睇電影，因為可能你睇咗部電影之後，佢哋就會對嗰個故事好有興趣。例如我舉一個例子，好有名嘅《哈利波特》啦，咁其實佢哋有一套好厚嘅英文書，可以陪個小朋友追劇集去睇㗎喎。啊，仲有啊，好多嘅電影啊，或者圖書啊，我哋咧睇完咧，可以同小朋友灌輸一啲好正確嘅價值觀啊，或者係教佢點樣係情緒嘅表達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我哋未必講到嘅，但係同佢睇圖書或者扮下故事嘅角色，就可以咧令到小朋友好吸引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啊，家長，我哋多啲要共建 V Time， 爹哋媽咪多啲陪我共建 V